我哋咧係慈幼會修院團體，咁我啦，我叫 Andrew 啦，同埋 Herman 咧，咁咧就代表慈幼會修院，同埋咧代表所有嘅會士咧，有一首歌咧想送俾雕叔李東標修士喎。咁呢一首歌咧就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喺修院都會聽到嘅。咁咧就係李東標修士嘅電話鈴聲咧，就係呢一首歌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咧就將佢真人版，咁咧就演唱咧俾李東標修士聽啦。咁跟住咧。呢一個秘修中心主任梁寶德神父知道我哋有表演之後咧，佢就想邀請佢嘅秘修生咧一齊咧喺我哋隔離咧就去合唱，咁所以我哋而家邀請啲秘修生出嚟啦，秘修生都出嚟一齊合唱。佢哋伴舞啊！佢哋伴舞㗎，佢哋係伴舞㗎，唔使拍手，唔使拍手，唔使拍手，冇買人台。好，唔該，音樂送俾大家《願我的土星》，唔係送俾大家，送俾標叔嘅。心內盼，是父定信望愛彰顯世間。為一生苦守着做人，為晝夜與他帶歡笑無問，來分享彼此的字句。期盼着主的吻。又再親近，用愛心為那愁困裏路人，重現美麗愛德的風範。願我的口聲隨同着心聲，在我的心中彼此呼應，沒有哭聲。月光流星，憂傷已消失，有迷離的傾聽。願我的好聲能隨着歌聲，奉送到天空中，感主恩喜。願我的歌詞能獲得天主的鼓勵，盼主慈愛在。如果你哋有手機嘅話，舉起呢個燈，舉起你嘅手機燈，我哋將佢化為祈禱咧，就叫做呢個感承認我自信不再疑問，缺乏歡欣淹沒愛滅盡，若帶着信安，我終於到人，耶穌靠到人的靈魂，留下互愛足印，是我本分。仍有願望懷抱之間，就永沒結婚的福音。一齊唱。願你的歌聲隨同着心聲，在我的心中彼此呼應，沒有哭聲。月光流星，憂傷已消失，有埋你的傾聽。願我的好聲能隨着歌聲，奉送到天空中，感主恩喜。願我的好詞能獲得天主的鼓聽，盼主慈愛在。
息，能隨着歌聲，奉送到天空中，感主恩美。願我的禱詞能獲向天主的鼓勵，盼主慈愛在搭起。好，我哋數3聲之後咧，同標叔講多次生日快樂啊！1、2、3，標叔生日快樂！好，多謝大家，多謝標叔。